喺高士德呢個地方，想揾個靚仔少少嘅電梯樓都好困難㗎。咦？呢度咩嚟㗎？咁新淨靚仔嘅？就好似猜中嘅螢火蟲一樣，咁鮮明，咁出眾。跟住我帶你用60秒線上睇樓。pow大堂氣派時尚，成個單位全層得你一伙。高士德揾個有開揚景觀嘅本啊，真係唔容易㗎。呢度俾足晒你，客廳過千尺，等於人哋3個客廳咁大啊！招呼20個人上嚟開 party 都冇問題。廚房做到中島式設計，招呼3、5閨蜜一齊嚟整嘢食，你話幾好 feel 呢？樓下1間房，樓上有3間套房，幾多代同堂都冇有怕啦。主人房一定要講下啦，呢一個衣帽間啊，成100尺都有啊，仲有個巨型嘅走馬露台，哇！呢一個俾你每日暫停10分鐘，盡訴心中情，感情都好啲啦。單位建築面積3129尺，4房4廁3露台，總價2180萬，尺價圍翻7000蚊都唔到㗎。咁正嘅單位，睇片邊個人㗎？即刻同我哋預約去現場參觀啦！